gentle 望出車外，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自問到無法公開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歡迎咧大家嚟到今集嘅 Gentle。可能大家問點解我會唱首流行曲咧去開始集製，因為我哋想用屬地嘅流行曲去迎接咧我哋最屬靈嘅 YouTube program，就係我哋 Gentle 啦。耶！我咧係唯一一個咧上過 Gentle 嘅人啦。咁我哋側邊有3個咧係未上過 Gentle。咁並且我頭先唱嗰首歌咧同戀愛有關嘅嘛，因為我哋就承接咧愛情開箱咧問答咧嘅下一集。咁所以就揾咗我同埋我生命中最重要嘅人，就係我老婆。係，終於到我啦，終於上嚟啦，可以。叫咩名啊？真係要講自己個檔。唔使你講，你講。頭先我哋係有講過話要講自己個檔啊。好啦 ，OK， 我係深井宋慧喬啊。係。20年前咁樣俾人叫㗎，你已經耶。冇錯啦。咁今日咧唔單止我叫 Ripple 啊 ，sorry 啊。係佢叫 Ripple 啊。咁咧唔單止我同 Ripple 啦，我哋仲有2個大專生咧喺我哋當中嘅，我哋歡迎佢哋。係啦，咁我坐喺身邊嘅，你叫咩名咧？我叫文傑，啱啱大學畢業，我係恒大嘅愛情軍師。耶！咁呢個人哋叫愛情軍師咧？因為好多人都會揾我傾關於佢哋感情嘅嘢，無論係拍咗拖同埋未拍拖都會揾我傾。歡迎愛情軍師啊！係啦，咁另外我哋就有 Sita。Hello， 我係 Sita， 我係港大中醫女神。冇錯，係啊，真係女神，靚女靚女。係我逼佢咁樣講，所以大家係有咩換翻我咧？配得起啊！其實咧喺教會裏邊咧，愛情嘅問題咧係可以問㗎。睇下我哋個信箱咧，俾大家去攝啲問題落去啦。我哋喺 IG 度收集大家問題咧，咁大家咧就可以讓我哋一切年輕人啦、傳道人咧去解答嘅。咁我哋上一集咧就真係有即係講咗好多愛情問題，所以我哋嚟緊咧仲有其他去講嘅喎。咁我哋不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請文傑為我哋開箱，你抽一條出嚟啦，睇下抽中啲乜嘢，我哋就去分享下啦。係啊，感情入邊係咪一定男人錯？不如你又講下啦。嗱，你未講你拍過幾多次拖？你哋 A 幾啊？我拍咗2次拖，咁就一次就3個月，一次就1年半左右咯。我係 A0，未拍過拖。係，但係你都有戀愛嘅經驗啊？都有少少。係。好啊，咁你哋覺得，不如你拍過拖你講先啦。你覺得係咪即係感情有問題，嗌交係男人嘅錯咁樣啦？我就覺得有好多時女仔未必係好多嘢都好直接咁樣去講啊。跟住男仔可能就嗰邊都未即係好識拍拖啦，未知道女仔要啲即係嗰啲係點講呢？情緒 support 啊，係，因為女仔好中意暗示噶嘛，咁好多時咧就有好多誤會出現啦。先頭個樣有啲唔係好同意咁樣，你講誤會啦。咁其實係雖然啲男仔都唔醒目嘅，但係有時啲女仔都即係真係估唔到就出聲提下男朋友咯。咁佢哋都會學習咁。咁以女仔嘅角度咧，Sita 你覺得咧？我覺得又唔一定係男仔錯嘅。咁如果你要假設話，我哋每一場嗌交都係男仔就係錯嘅，咁好難去真係去 into 呢個衝突，然後我哋去進步噶嘛。即係假設啦，我而家可能我同文傑咁樣就話，我每次都係你錯啦。咁然後佢就會一開始就會 say 咗 sorry 先，係啦。咁個女仔都好識招啊你！即係女仔佢其實佢都可能有錯噶嘛，即係一件事唔一定係一個有個性別嘅標籤，唔一定 label 咗話男仔一定係錯，女仔一定啱咁樣。我都可以真係去分清楚嗰件事係點樣嘅咯。最近有一件事，即係咧因為女仔頭先你話阿文傑話咧，就係女仔有陣時咧其實係啲 emotional 嘅東西嚟嘅啫，只係咁啊，其實咧都唔係對件事點樣，咁啊你有啲 support 就得。咁啊最近有一件事咧就係你嘅同阿女去圖書館咁樣，咁咧我哋就即係件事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因為阿女張圖書證咧就係我老公嘅名下嘅咁樣啦，跟住點知咧佢就唔知點解就收唔到 email， 咁啊跟住就冇續借阿女啲書，咁啊跟住咧就搞到我哋俾人罰咗70蚊喎，我70蚊成本書都買到啦咁樣啦，咁我嗰下知道咗之後咧，我心裏面咧係勁嬲咁樣啦，但係咧其實你真係唔知自己嬲啲乜嘢嘅，我 turn out 咧我只係嬲
我應該俾人罰咗70蚊，淨係咁樣啫，哇好貴啊咁樣，只係呢一單嘢啫。跟住然之後後期我覺得阿 Tim 好好嘅，即係咧佢就即係主動啦，咁樣就去提翻老婆幫我哋傾翻頭先件事啊，咁樣我都知道咧，我下次要小心啲留意下嘅咁樣。咁跟住咧其實我已經係完全係冇晒個嬲咯，我就淨係同佢講，我就話其實我都唔係即係唔係諗你有冇做漏啲乜嘢咁，我只係覺得即係咁樣俾人罰咗70蚊好唔抵啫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對你嚟講唔一定係對錯咁睇件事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你就係你問下自己，其實你情緒化嘅地方，或者你有情緒嘅地方係啲乜嘢？係我覺得可能咧，我會回應下呢條問題咧，可能係因為受你老一成日都講咧咩千錯萬錯都係咩啊？男人錯啊嘛。咁啲老公就覺得全部都要係喺老婆面前切腹啊、道歉啊，即係咁樣好似好霸道、好橫蠻唔講你咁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咧，首先咧。呢個咧係分別是有少眼光嚟嘅，即係去揾邊個錯啦。其實咧係會自毀嘅，即係兩個啱出一齊死嘅。我哋如果情侶嗌交嘅時候，我覺得咧一定要揾善惡出嚟，揾對錯出嚟。但係咧，首先一樣嘢咧係彼此明白同認識點解佢有咁嘅情緒，或者點解呢件事令你咁 upset。咁同埋我覺得另一樣嘢就係、其實喺感情裏邊係講邊個放低嘅。聖經做男人係真係有個嘅責任啦，或者角色嘅身份咧，係去承擔人哋嘅錯。咁的確係女人都會犯錯，但係咧佢犯錯。係佢有錯，咁但係我願意仍係同佢同行，我仍然咧去同佢承擔，一齊面對。我覺得呢個就係男人嘅角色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唔係男人嘅錯，但係我覺得男人有個責任係一齊去面對同承擔咯。用實質嘅 detail 嚟講啦，其實點樣可以將一段情侶又好啊，夫妻關係喺呢個生命樹度圍繞，即係將神去放先 ，put God first，去榮耀神，同埋俾一啲例子出嚟。哇，好高級喎呢個！呢個問題對於我嚟講，好可能有啲遙遠，或者其實我真係冇 into 過一段情侶嘅關係裏邊啦。但係即係我去想像一下，咁就係一對情侶，我覺得係我哋可能一齊拍拖，一開始就會好有火花，或者係熱戀期咁樣。但係咧慢慢就一定會有一個即係可能冇咗咁多激情嘅時候，因為神佢嘅愛係同人嘅愛係唔同噶嘛，即係佢係好似有好多好多咁樣。但係當我哋真係即係將神擺喺中間，然之後我去聽佢嘅話語，即係我 put God first，咁嘅時候我就可以再即係藉住佢嘅愛，然之後我就再同我嘅伴侶一齊行得更遠咯。文傑，不如你講下你點樣睇呢樣嘢，同埋你之前拍拖應該唔係基督徒噶嘛，係嘛？係基督徒，係基督徒，有一段唔係，一段係。其實我係覺得，當一段關係唔喺神入面嗰陣，我哋就好容易乏味咯。即係我哋如果係喺神嘅入面呢，我哋可以一齊向住神呢個道路一齊去跑，一齊去追求。當中可能我哋有軟弱，我哋都可以互相扶持啊。但係嗰陣我就係淨係顧住即係好親密啊咁樣啦，同埋冇同佢維係一個比較聖潔嘅關係啦。其實我自己都好內疚嘅，但係就因為嗰陣都唔係話返咗嚟教會好耐啦，同埋都唔識呢啲嘢，咁我就覺得唔係幾好咯。跟住，但係我自己會有一個好深刻嘅反省，就係喺一段關係入面就唔好成日用情緒去點講呢？叫勒索人哋，或者係你嗰陣時同佢拍拖係咪好多情緒？即係雙方都好多情緒，搞到大家好唔開心。有時我就會爆晒粗口鬧佢啦，我覺得我自己好衰啦。跟住同埋有時佢就會乜都唔講，直接熄機咯，跟住就唔理我咯，拒絕溝通。跟住我就覺得好嬲，同埋我個心好唔舒服，我點都要同佢講嘢咁樣。我覺得文傑個 case 就好啦，或者我哋全部人嘅 case 咧，其實我覺得生命樹個 way 咧係一個真實、敞開、透明嘅認識。即係我覺得所謂拍拖咧，其實説到底都係你識唔識對方同自己咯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如果要成功拍拖嘅話，或者要安拿神嘅拍拖咧，你個 key 係你認唔認識你自己。即係我如果譬如你仲同嗰個人一齊啦，你嚟到我哋面前咧，我就會讓你明白點解你咁容易爆發呢個脾氣，即係你個掣喺邊呢？咁可能就要講下你屋企人啊，講下你個成長啊。咁啊，即個女仔點解佢一遇到問題，哇就好似要切割啦，佢接受唔到咁 intense 嘅情緒，即係除咗驚咗你之外，其實可能佢係唔能夠 handle 情緒嘅人。咁我覺得呢係
佢就要認識佢自己，你就認識自己。因為咧呢啲狀況咧唔單止係拍拖會出現咯，而係你做嘢同人相處都會出現。咁而我覺得拍好拖或者生命上面拍拖就係你認識自己之後，見到自己嘅盲點同限制，而因為有另一半啦，因為有教會嘅牧養啦，你能夠跨過，你能夠變得更加好。咁所以我覺得生命樹拍拖一個指標啦，就係咧你哋雙方個人咧越嚟越好，越嚟越有進步咧，我就覺得呢個就真係一個好嘅拍拖啦。咁我哋多謝大家有咁敞開嘅分享，好多謝你哋兩個大學生、大專生嚟到，希望我哋遲啲有機會再去解答大家啦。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